係啦，剝開個雞蛋啦，剝開個殼。係啦，倒落去。咁個殼擺翻喺呢個碗度，黃色嘅碗。係啦，擺落去啊！另外嗰個都係。咁你再攞多一隻蛋，快啲，攞多隻蛋打落去啊！呢個蛋，再打落去。係啦。個殼唔要喎，個殼擺翻喺個咪皮碗度喎。係啦。跟住咧，攞呢個倒落係呢個油嚟嘅，倒落個碗度，倒落呢個，係啦。好，可以攪咯，攪啦。扶住個碗喎，隻手要扶住個碗，好啦好，係啦，扶住個碗攪啊。有冇 tissue 啊？攞手啦。